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。早排太太生日，所以就同屋企人去咗食呢個日式燒肉放題。呢間就係我哋今晚嚟嘅松田日式燒肉放題，佢嘅地址係4810 Sheppard Avenue East， 大概個交界就係 Markham Road 同埋 Sheppard 咁上下啦。如果大家熟呢頭嘅呢，就會記得以前有一間叫做天一壽司啦，都好多年啦做咗。咁佢以前最出名呢，就係做鐵板燒。咁我記得以前呢度呢，一辣有3間鋪頭嘅，中日韓3樣菜都有得食，好犀利嘅嗰陣時真係。咁雖然我都唔係好記得以前天一嘅裝修係點樣啦，但係我肯定係有鐵板台。咁而家入到嚟冇晒呢，基本上我諗佢都係全部嘢拆晒，重新再裝修過、設計過，地方都幾開揚、幾光猛嘅。同埋行入嚟嘅時候咧，都幾乾淨，地下唔會有嗰啲線下，台面亦都唔會黐立立咁樣。至於價錢方面呢，餐牌上邊嗰個就唔準確嘅，因為佢哋最近咧啱啱調整咗。咁而家最新嘅價錢呢，星期1至4晚餐成人價係38蚊9毫9加稅，如果 weekend 嘅話呢，再另加3蚊。餐牌上邊嘅選擇呢，同一般嘅燒肉放題都差唔多啦。咁但係佢呢度另外有一樣特別之處呢，就係如果你反轉個 menu 後面你加3蚊嘅話呢，係可以任食魚生刺身壽司嘅。不過我哋今日就冇啦，我哋淨係食燒肉就夠，所以冇加到3蚊。咁嚟睇下我哋今晚嗌咗啲咩先。第一輪就梗係嗌啲牛試下先啦，係咪？話晒主打都係牛，咁就有薄切牛舌啦，安格斯嘅冇骨牛仔骨，呢個係我最期待嘅。切咗薄片嘅3A 肉眼扒，日式肥牛片，黑椒牛筋條，呢個佢寫咗係限量供應嘅，但係我只係嗌咗一輪，所以我唔係好清楚限量供應究竟係咩意思。秘製牛仔骨睇落都幾厚身，幾好肉。跟住落嚟有一啲海鮮，包括咗有殼帶子、珍寶老虎大蝦、火箭魷魚筒同埋西京味噌魚。最後落嚟就係豬啦，有呢個厚切嘅蜂巢五花肉、豬頸肉、豬大腸同埋脆皮香腸。咁頭輪趁塊望仲乾淨，就梗係燒咗佢嗰啲頂級嘅安格斯去骨牛仔骨先啦，同埋燒幾塊我自己最愛嘅牛脷。雖然呢，如果有得揀嘅話，我會選擇厚切嘅牛脷，但係呢，加拿大呢，真係冇乜地方有厚切牛脷俾你食。咁雖然佢係薄切嘅牛脷啦，但係佢都唔係最薄嗰一塊嚟嘅。咁同埋佢有翻咁上下 size， 所以擺落口個口感呢，其實係唔錯嘅。咁加埋塊牛脷本身嗰個質地呢，係冇乜問題噶啦，只要你唔好燒得佢太耐呢，其實擺落口係會嫩口好食嘅。跟住就係佢哋主打嘅安格斯冇骨牛仔骨。咁當然油脂分佈就唔可以同和牛相比啦，但係以一塊喺放題入邊食到嘅牛肉呢，佢望落去個感覺真係非常之良好喎。雖然唔會係入口即溶，但係肉質絕對係鬆化，亦都非常之有肉味，油脂味亦都非常之香。所以呢，我覺得呢一個係必食嘅。我哋嗰晚嗌咗3輪嘅。跟住落嚟呢，就係一個日式嘅肥牛片，咁佢其實係用咗一個腩位，都係比較薄切嘅。咁所以炒完起上嚟呢，其實就有少少似韓式嗰種薄高件，但係佢都係滑，都係嫩口嘅，所以都食得過。跟住落嚟呢，就係3A 肉眼扒。切落去呢，就厚過頭先個肥牛片少少，但係好坦白講，我唔知點解食完呢個呢冇乜特別嘅印象。咁我諗都係普普通通咧，即係冇咩話特別唔好食，但係亦都唔係話特別出眾咁樣咯。咁喺牛仔骨未熟之前，整多一轉牛脷先，因為牛脷都係比較快熟啊嘛。手快有手慢冇啊，呢啲一定要趁熱食。有太太幫我夾，我今次可以專心拍嘢。我一般食燒肉咧都好少點嘢嘅，因為盡量保持原汁原味啊嘛。但係間唔中點下啲辣椒粉啊，咁都幾爽嘅。牛仔骨夾上手個感覺幾厚身，食落去亦都腍嘅。同埋我好怕有啲牛仔骨咧好肥，但係呢度嗰啲就絕對唔會。跟住落嚟就係限量供應嘅黑椒牛筋條。正如我片頭所講啦，因為我淨係嗌咗1次，所以我都唔係好清楚佢限量供應係咩意思。究竟係話每人只可以嗌幾多個 order，抑或佢每一晚淨係備咁多份，咁咧嗌晒就冇，手快有手慢冇嗰一種。牛筋條嘅口感咧就比較豐富一啲，彈性一啲。我自己就普普通通啦。如果黑椒味重啲嘅話咧，可能會更加好食。跟住落嚟係一個熟食清酒煮青口，其實熟食佢都有好幾樣選擇嘅，不過呢，我哋就試唔晒咁多啦，所以淨係嗌咗個青口嚟試下啫。青口新鮮大隻冇沙，但係煮耐咗少少啦，所以呢，食起上嚟係有少少鞋口。跟住落嚟一次過燒晒啲豬試下先，咁就有呢個厚切嘅蜂巢五花肉啦、豬頸肉、豬大腸同埋脆皮腸。
五花肉呢，佢就有厚切同埋薄切俾你揀嘅。但係如果作為燒烤嘅話呢，我自己就比較喜歡厚切啦。因為厚切嘅話呢，我覺得就可以做到外邊燒到少少有焦窿啦，跟住裏邊仍然係保持肉質鮮嫩嘅。呢度嘅五花肉我自己非常之中意，處理得好好，冇異味，非常之甘香，包住生菜食呢就啱啱好啦。如果你係怕油膩嘅話呢，其實你喺火爐上邊燒耐少少，咁呢燒晒啲油出嚟呢，你就可以做到油而不膩嘅效果。豬頸肉正正常常爽口，不過我自己就比較喜歡切片。豬大腸非常之肥美，處理得好乾淨，冇異味，燒到外邊焦窿呢，裏邊仲係軟腍腍嘅時候擺落口呢，真係正。跟住落嚟就係海鮮啦。通常燒肉放題呢，海鮮係佢哋嘅弱項，但係呢度絕對唔係，海鮮反而我覺得係佢哋嘅第二強項。啲海鮮呢，全部睇落去都光澤鮮明，非常之新鮮，而且個 size 呢亦都好大。有學大字呢，我哋第一輪3個人佢已經俾咗10隻我哋啦，所以鋪頭呢度呢絕對冇孤寒，每一隻入邊呢都加咗少少蒜蓉去調味。燒帶子記住要留翻喺個殼入邊燒喎，咁樣呢，你就可以當個殼係好似一個鐵板咁樣，同時間呢，你帶子入邊嗰啲肉汁呢就唔會流失晒啦。呢一隻帶子呢，新鮮厚身鮮甜，加埋少少蒜蓉食一流。呢一隻老虎蝦呢，非常之大隻，食落去爽口鮮甜。佢呢度啲海鮮呢，我真係冇呃你嘅，係真係好得咯。初頭我見到餐牌寫火箭魷魚筒，我仲以為佢會成個魷魚筒咁俾你添，但係佢係切咗一個個圈咁樣嘅。魷魚有鮮味，同時亦有鹹香味，口感非常之爽口。但係我自己呢就麻麻地魷魚嘅啫，所以我食咗少少就夠啦。總結嚟講呢度環境舒服、乾淨，服務態度亦都好好。食物種類雖然唔可以話非常之多，但係我覺得係足夠噶啦。另外就係上菜速度非常之快，亦都冇漏單，同埋佢哋俾嘅份量呢絕對唔會孤寒，切嘅 size 呢亦都唔會話太薄、太碎、太細小咁樣。唯獨是我自己有一樣嘢唔係幾中意嘅呢，就係一張6人嘅台呢都只係得一個燒烤爐嘅啫。咁其實食起上嚟呢，就可能會唔係幾方便啊。總括嚟講呢，個價錢對翻個出品呢，我覺得係非常之抵食。咁如果有興趣試嘅話呢，就記住打電話嚟訂位咯，因為都幾多人噶。今日條片呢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多謝晒大家收睇。如果係中意嘅話呢，就記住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咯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Ba ba da ba da ba da ba ba.